哇！如果冇做呢個 house inspection，都唔知道原來我屋企有250幾個 defect 嘅喎。Hello，大家好啊！咁喺呢一集呢，我就會同大家分享下呢個 house inspection 同埋 house inspection report 係點嘅樣嘅。依家就會播翻一條片啦，就係我上幾個星期前自己去新屋嗰度睇一睇嗰啲 defect 嘅。雖然係有俾 home inspector 去 check 呢個 defect 咧，咁樣佢哋都係人嚟嘅，咁樣亦都會有 miss 咗幾個 point 嘅。咁樣如果係自己帶呢啲 sticker，睇到有 miss out 嘅地方，就自己貼落去會比較好啲啦。嗰日冇特別去注意，就冇覺得係有咁多 defect 嘅。今日睇真啲，你睇下呢啲位油漆都油到真係好求其下，油得嚟油出界。睇嚟我自己油應該都會靚過呢一忽啩。依家睇下佢嘅 kitchen sink 啦 ，kitchen sink 呢度嘅 pipe 呢，咁樣佢哋嘅 finishing 係好差嘅，因為佢按度係有個 gap 喺嗰度，呢個都係屬於係 defect 嚟嘅。其實我想問大家啦，咁我哋嘅 tiles 有冇人係咁樣睇到個字嘅？反翻落去嗰 part 我唔知會唔會睇到啦，通常會睇唔到噶嘛，睇唔到個字嘛，但係你睇。呢度睇到個字，咁我好彩呢埲牆我係愛 hack 咗佢嘅，咁我呢個我就唔同你計。睇下上高呢笪，全部唔 balance 嘅，一笪一笪，即係好似我人哋嗰啲新嚟做工，第一日做工係走去笪個泥咁，好唔 balance， 好唔 balance。同埋呢度，呢度仲緊要咩嘢？咩事喎呢度？好似 lift 咗入去，同埋嗰日你睇呢條街，呢個 suppose 係咁樣一條嘅，但係扁開呢度，好似入咗去咁樣，呢度好似入咗去呢個壁，呢度突出嚟，所以點樣搞我都唔知道。仲有係 inspector 樓度。呢個都算係 defect 嚟啊，好差好差。呢一度每一個門框啦，我都係發覺到一樣嘢，呢度係特別闊出嚟嘅，唔知大家睇到冇？係特別好似闊出嚟咁樣啊！唔知係做到唔靚咧，定係點樣我唔知道。由旁邊睇你會睇到好明顯嘅，呢度有少少，但係呢度嚴重啲。每一間房間都係有呢個嘢。我唔知佢嘅 supplier 做門嗰陣時係咁樣咧，定係點樣我唔知啦。睇到係咪突出嚟咧？我又嚟到第二間房間啦，你睇到成個門係突出嚟嘅，幾緊要啊！咩事喎呢個？全部嘅門框係左手邊呢度突出嚟。我睇下，睇埋隔離嗰間房。呢間又 OK 喎。呢度咁嘅樣，其實我都有少少接受唔到。我份人係有少少奄尖，但係呢啲真係唔得啦。呢度都係，呢個都係，呢個都係。之前 defect 嘅公司佢就又黐咗，嗌得係藍色或者係嗰種 sticker 嘅。係 report 未出，我唔知係會唔會同我寫埋呢一度。門嘅 quality，我覺得佢哋最差係個門。每一個門，頭先就講開嗰個 frame 啦，個 frame 已經夠差，呢度仲差。你睇，係成個門，成個門係咁樣啊，好 raw 啊，好似冇任何 finishing 啊。你睇。咦？呢啲一笪一笪嘅唔知咩嚟，逐個粒色嘅，有好多呢啲跡喺度。defect 公司黐咗一個 sticker， 咁樣成條都係，好差。呢個sliding door，你睇幾離譜。
個門爆咗，呢度又爆，入邊又爆，同埋呢個門係唔可以閂咗嘅。你推唔入嘅。依家嚟到書房嗰度啦，呢度係跌咗落去嘅，同埋呢度啦，你睇洗面盤成個裂嘅。咁今日嘅 defect check-in 就係到此為止啦。依家就係要等嗰個 home inspection 嘅 report 出嚟先一次過 submit。我頭先有抄到嘅 addition 啦 defect 啦。defect 通常佢哋講都係會做一個1、2個月嘅。咁樣 let's say 係1個月啦，去 check 咗 defect 嘅話，咁樣 check 完之後你又再自己再 check 多一輪咯。咁樣仲有問題你就 keep going 去 submit 咯。咁樣如果佢哋真係做嘢慢嘅話，你就睇下點樣催佢哋啦，因為依家 Raya 愛到喎，你知會慢少少噶啦，咁我就再睇點樣啦，再 update 下大家。市面上咧，依家係非常之多呢個 home inspection 嘅，咁樣我呢間 home inspector 咧，我就喺 Facebook 嗰度揾噶啦，因為我睇佢哋嘅 review 係都算幾高嘅，同埋我身邊都有幾個朋友係用緊呢個 inspector 啦，所以我就決定用佢啦。首先個 inspector 就會問你係住 land 或者係 condo 嘅，咁樣你就同佢講你屋企大概嘅方尺係點樣啦，佢哋就會俾你一個價錢同埋一個 quotation 咁樣嘅。我屋企嘅方尺咧就係2300幾方尺啦，咁樣佢嘅價錢 for 呢個 inspection 就係700幾蚊，包括呢個 SST 嘅。Based on 你屋企嘅 square feet， 然之後就你一定要 make payment 先嘅 ，make 咗 payment， 然之後就做埋 appointment， 做埋 appointment 之後佢哋就會嚟你屋企嗰度 check 噶啦。咁樣係需要2個條件嘅，你屋企係一定要有水咗啦，同埋一定係要有電嘅，因為佢哋係需要呢2樣嘢先至可以去 inspect 你屋企。inspect 嘅過程咧，大約係用開一個3個鐘頭幾啦。即嘅過程咧，我係都冇乜去特別去看住佢哋嘅，因為我唔想俾咁大壓力佢哋。我就首先我就出咗去食嘢，然之後翻嚟啦，佢哋就會類似敲下個 bag 啊，敲下嗰個地下啊，嗰啲 tiles 啊，睇有冇空心，然之後就 check 下嗰啲牆壁有冇 crack， 有冇裂，有冇積水。都有用嗰啲 thermal scan 嚟 scan 下睇入邊有冇濕氣啦，同埋入邊嗰啲 pipe 係有冇裂嘅，同埋佢哋都係有用呢個 drone 飛去屋頂嗰度睇一睇。佢哋 check 嗰陣時咧，我就睇好似係比較，我就覺得佢哋係比較 flexible 嘅，因為佢哋 check 嘅途中都有唱下歌啊咁樣，我就覺得得唔得㗎？好似唔係咁專業咁咯。咁樣但係個 report 一出嚟啊，咁樣就嚇到我，因為成個 report 係有250幾個 defect 嘅，咁樣全部係真係做到好 details 好專業嘅，所以係唔可以 judge 佢哋做工可能係比較 relax， 其實佢哋真係做到好靚俾我。咁樣如果係 on the spot 咧，你哋有咩問題愛問佢咧，佢哋都會回答嘅。依家我就會 show 俾大家睇嗰個 report 係大概係點嘅樣啦。咁我係就 summary 呢度係有240幾隻，咁我240幾個 defect 係佢哋俾我嘅，然之後我自己都有加多少 defect， 因為係佢哋 check 咗之後，我就唔排除係 100% 嘅，佢哋係有 check 晒，因為係我自己都有 check 到係有漏開幾隻，所以加加埋埋係有250幾個 defect。咁我係嘅 defect 就係 by category 啊，我就睇到就覺得係我好中意咁嘅 concept 啦，因為佢係首先你又可以睇到係 car porch 先嘅，有 car porch 有 entrance， 然之後就 living 同埋 dining 一齊，佢亦都有分類係呢個 store 係佢嘅 flooring 啊，佢地下係點樣，佢嘅牆壁、佢嘅門、佢嘅天花板，所以成個 report 係有148面㗎，好緊要多啊！咁樣呢啲係shortcut 嚟㗎啦，你可以 let's say 你可以 click 入去嘅，click 入去就有晒呢個圖啦。咁樣圖案
睇翻上高。咁我頭先我講嗰個 thermal scan 咧，就係呢個 camera 啦，佢哋就有用呢個scan 啦去 scan 你嘅床壁，睇入邊係咪有漏水嘅，同埋或者係有濕氣，佢就會擠喺嗰個 report 入邊嘅。example 啦，就俾大家睇下嗰個 report 嘅。咁我就停車場開始啦，係就有寫呢個地下嘅。咁我地下係都有好指明咁樣講，呢個係 uneven 啦，即係地下唔平啦，同埋有積水。同埋呢度係有寫嗰個地下嘅 finishing 啊，唔係咁靚啊，係就會寫 recommend 去一個做地下嘅 contractor 去再係睇一睇啦，同埋有啲污糟。同一時間都有影嗰個地下嘅相啦，影埋呢個 part 啦，都已經屬於係好 clear 噶啦呢啲相。睇下個牆壁啦，咁個牆壁一啲佢哋都黐咗好多嗰啲膠紙嘅，咁一啲牆壁係好多呢啲stone chip 啊，可能係呢一個啊，呢一張相可能係佢唔係咁靚啦，佢嘅 finishing 同埋有一啲罅啦，佢哋都會黐嗰啲膠紙嘅。到個門啦，咁門佢哋都有講個門嘅 finishing 係有啲問題啦，可能係需要再 touch up 啊，或者係需要油過漆嘅。咁呢個我自己都發覺到啊，因為個門一開嗰陣時，佢下低佢下低會掘到嗰個階磚嘅，同埋一啲係佢嘅地下嘅 joint 嘅問題啦。依家睇下嗰個電掣嗰啲 fitting 啦，咁樣佢哋都有 check 嘅。呢啲電掣咧，佢可能係唔係安到好靚，所以就佢哋都會黐膠紙擠埋喺呢個 report 入邊嘅。地下咯，一啲地下係有積嘅，好唔靚嘅，唔知點解嗰啲界係黑色嘅，咁佢哋都有擠埋喺呢個 report 入邊嘅。呢個就 under 呢個 jointing 嘅 visible grouting issue observed at the floor joint at the time of the inspection， 所以佢就會 recommend a qualified contractor to remove the grout， 再可能我需要再 regrout 呢個 tiles 啦，因為實在太污糟啦。依家到嗰個士鈴啦，咁我士鈴佢哋就睇到有 crack， 係有呢個裂痕嘅。咁我嗰陣時我自己去，我都冇注意到有呢個 crack 喺嗰度。咁佢哋真係 check 到好細心啊，同埋有一個偏號一個窿喺嗰度，我自己其實都係冇察覺到嘅。門啦，其實門我好多時刻我係冇乜注到，除非就係嗰個門頭先我 show 俾大家睇嗰個門爆咗。After that， 其實呢啲門框我真係冇特別去注意嘅。until 我睇到呢個 report， 我再去翻我新屋睇，原來真係有咁樣嘅嘢嘅，真係個 finishing 真係好差。到嗰個水啦，咁樣水嗰啲 floor trap 嗰啲，佢哋都有去 check 嘅。咁呢個就睇到係佢寫呢個 floor trap 入邊係有好多污糟，好多個 cement 嘅。咁我就需要去 repair 同埋清理下啦。因為如果唔係，日後會阻塞啊。同埋呢一個係我之後有 send 俾佢啊，呢個係佢哋有留開嘅。咁呢個係嗰個廁所嘅 toilet bowl 下低啦，睇到一個 scratch 啦，但係呢個 inspector 就 miss out 咗啦。呢個圖案係我 share 俾佢嘅，同埋有一啲喉啦，一啲喉係去冇燒好嚟啊，所以佢係有窿喺嗰度，呢啲都係 under defect，claim under defect 咯。到地下啦，地下嗰啲木板佢哋都係有 check 嘅，好似呢啲就一閂門就坑到噶啦，成個門喺嗰度，所以就佢哋都有擠咯。佢哋好多 report 佢哋係唔會講你愛換呢樣嘢，但係佢哋係會講 recommend to repair or replace the timber flooring， 所以係佢哋建議發展商去換翻呢樣嘢。之後仲有佢哋係有做呢個 water ponding test 啊，即係佢哋會開呢個水口，然之後同埋嗰個 floor trap 啊，嗰個走水窿嗰度，佢哋會用嗰個 silicone 啲去靠住佢，去滴住佢，然之後就裝滿個水，睇佢邊度有漏水或者係積水木。咁我呢個就係會 show 呢個 before 同埋 after 嘅相啦。
同埋佢嘅 summary 啦，係佢會覺得係佢呢度寫就係嗰個地下就喺某啲地方就唔係咁平衡，就希望有嗰個 contractor 嚟睇睇。同埋我房間啦，呢個係我房間，據我講我唔中意積水啊嘛，好彩佢哋都有睇到啦，呢個真係積到好大幅啊呢度，因為呢一個地方佢又有嗰個 shower screen 定住，然之後喺嗰個 toilet bowl 附近又冇嗰個 floor trap， 所以嗰啲水係走唔到。呢個問題佢係一定要解決俾我。唔係單單淨係 check 入邊啦，咁樣出邊呢個係我嘅第二間房同埋第三間房嘅出邊嗰個位，佢唔係露台，但係出邊擠嗰個 aircon 嘅位，佢哋都有影相啦，因為一啲係好污糟，所以呢個係 under 呢個 stain 嘅。呢個就係嗰個屋頂上高就去係有 crack 嘅，有多少夾嘅，呢個就需要叫佢哋再補一補啦。同埋一啲水槽啦，水槽都有少少 defect。同埋呢個係佢哋用嗰個 drone 飛上去嘅，咁樣就有影啦。呢度係有積水，同埋係唔係咁平啊，唔even啊嗰個嘢，所以就佢哋都會擠入去呢個 report。咁我 overall 咧，我係好滿意呢個 report 嘅，even 都係唔係 100% 去做晒俾我，係 of course 真係有幾個係 miss 咗，但係呢個我自己 after that 我自己 check 咗，我就再 addition 啦 submit 俾我嘅發展商啦。我覺得咧，如果你嘅屋企你係愛自己，即係 for 自己住嘅話啦，即係我係真係好建議你哋，即係 appoint 一個 home inspector 去 inspect 你間屋企嘅，因為一啲嘢你可能眼睇到係咁樣，但係其實係後邊仲有好多個 defect， 你係自己真係冇去留意到嘅。即係呢些一時候我睇到咁嘅嘢，係咁樣，其實嗰樣嘢就係 defect 嚟嘅，因為我哋唔係一個專業人士，我覺得呢啲嘢係真係唔可以為咗慳錢而忽略咗呢啲嘢，可能佢日後會帶更加多問題俾你哋。成個 report 要等幾耐啊？我嘅 case 咧就係用開5日嘅時間嘅，可能個 defect 係比較多啦。其實5日我就in between我就冇去催佢啦，因為我唔想去 miss 開任何嘢。你遲俾我唔緊要，最重要你做足俾我。因為你排期 defect 都係要等好耐嘅時間嘅，咁樣after 有呢個 defect report 咧，你就其實依家好方便噶啦，可以 email 俾你嘅發展商嗰度做 defect 咯。但係我都 email 咗成個月噶啦，個 defect 係都算係未開始嘅，咁我就再可能我開始催一催佢啦，因為如果係 SPA 入邊 suppose 係應該一個月搞掂嘅。我相信咧，我區咧都算係好多 defect 噶啦，今次咁樣都冇辦法，都係要等，都係要排隊噶啦。OK， 咁樣今集嘅分享就係到此為止啦。咁樣如果大家有咩疑問嘅話咧，可以喺嗰個評論區嗰度問一問我問題，我會盡量答你哋噶啦。咁樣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